估唔到紅蘿蔔加金針菇再加雞蛋係咁好食噶。首先呢，就炒腍咗啲蔬菜先，油、鹽、糖咁樣啦。然後金針菇呢，記得剪得細啲，咁捲起上嚟呢，先至唔會爛。之後揼少少蔥花，我呢通常冰格都會擺咗切口嘅。之後呢，就等啲菜凍翻啲，凍翻嘅時候呢，就俾你睇下我今晚煎牛扒啦。呢個就係其他嘅醬啦。然後呢，我會有韓式嘅包醬啦，有菠菜、有泡菜、芝麻葉、西蘭花、提子等等等等。咁泡菜桶呢，我就係用呢一種嘅，係咪好老土呢？跟住我就落2隻蛋到啦，然後呢，就落翻落個煎蛋嗰個 pan 嗰度，咁啊鋪到佢滿滿咁一層啦，然後好小心咁捲起佢，咁呢，就慢火咁樣去煎啦，然後呢個心就會慢慢咁熟噶啦。呢一個步驟要俾少少心機，慢火咁煎呢個蛋卷心呢先至會好 juicy 嘅。金針菇就取代咗平時煎蛋卷時候落嘅湯，紅蘿蔔呢就取代咗要落砂糖。腸胃唔好但控制到濕疹，因為我好中意食呢一個，希望你中意呢個分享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